係歡迎大家今日嘅出席今日嘅記者會。咁今日台上邊分別有生日大眾聊天室總監 Sunny， 坐中間。我想講你拍咗咁多條片，你擺咗邊？好，咁就未得。我翻嗰邊。喂，你不如叫人揸機，你真係。咁呢個咧就係大眾活動組總統香文，係咪嘛？咁我就係大眾活動組嘅議長 Terry。咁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係會見傳媒。咁咧我首先係有個發言，之後會回答大家嘅網上嘅問題。嗱，咁大家歡迎喺大眾活動嘅 YouTube 留言嚇。咁今日咧就係嚟到呢一度嘅記者會嘅現場。咁咧今日就想講一講關於大眾活動組有關4月23至26號嘅活動。咁我哋個總統就行開咗，咁我哋一陣間咧就交俾大眾聊天室總監去講一講一啲嘅最安排。咁我首先講，希望大家會出席今日嘅活動啦。咁就我哋今日咧就唔係搞活動嘅咁今朝就係嘉明活動組搞嘅活動啦。咁23號係阿 Ben 搞，26號都係23、25、26都係阿 Ben 搞。咁而家將時間交俾總監去講秩序方面問題，唔該晒。咁大家好，我係大眾聊天室嘅總監啦。咁今朝咧，阿李樂豪就啱啱講過啦，佢就喺嘉明活動組裏邊咧係入咗嗰個嘅保齡球嗰個度啦。咁其實李樂豪係唔係好識呢個嘅規矩嘅，我希望佢第一次打係吸取到呢一次嘅經驗啦。咁希望佢呢一次係改過。咁不過今次Herman Chow 嘅身為總統嘅身份咧，係炒咗李樂豪喺社群上面。咁除此之外啦，咁Herman Chow 聲稱，如果李樂豪1個禮拜之內都唔會違反任何規則，咁可能會考慮俾翻佢做管理員嘅。咁而家將時間交翻俾李樂豪。咁我哋而家交俾總統講幾句。嗱，我講明先啦嚇。佢只要咧我哋親愛嘅 Terry 1個禮拜內咧冇犯任何錯咧，我係會加翻佢嘅。不過前提係佢提下我先，我唔會計時間嘅。你夠鐘你提我㗎嚇。如果你態度好，我可能早幾日俾翻你。根據群組規則幾多？要抄。根據群組規則啦，被人警告2次係需要停職嘅。咁我遲啲可能會改啦，停職一段時間啦，就唔係永久啊。講到明唔係永久啊，會復職㗎嚇。好啦，得嗱，咁而家咧係咁咧，我哋等生日群組總統羅志森講一講我哋等我哋即係個生日成大眾嗰個生日會咧。咁我哋遲啲另外一則嘅記者會先至講啦，唔該曬大家。咁呢一 part 大眾活動組，我哋會有生日成大眾嗰邊嘅記者會，咁請大家留意，唔該曬。歡迎大家收睇呢一節嘅記者會。咁今日台上面有2位，分別咧就係生日群組總統羅志森同埋生日群組副總統張祖峰。首先我哋請羅志森講解嚟嗰日嘅情況。係，大家好。咁咧就生日會咧就會喺5月5號嘅晏晝係舉行啦。咁我哋好大機會咧，好似生日群組總理 Jimmy Kwok 之前都透露過咧，我哋好大機會就係會喺恆安嗰邊繼續去搞生日會。咁但係由於恆安嗰邊咧就暫時未可以 book 到啦，因為係4月21號先可以開始去 book 嘅。咁所以就呢方面咧就會詳情會係盡快同大家公布咗，即係我哋喺 book 完房之後咧，係會即刻去同大家去公布嗰個生日會嘅詳情同埋嗰個嘅生日會嗰個嘅時間嘅。咁就即係生日會咧，今年咧就唔係今年咧，今屆生日會咧就嗰個嘅活動咧係會明顯係豐富咗嘅，因為今次嘅生日會係多咗一個話劇嘅環節啦。咁而我哋嗰個生日會嘅主題之前都講過啦，係成長啦。咁所以即係都希望即係大家都可以透過呢個話劇係可以去即係令到大家喺生日會入面去多啲嘅樂趣啦。咁同埋希望大家都可以抽空去出席個生日會啦，因為嗰日其實係一個長週末嘅年假嚟嘅。
咁最好咧，大家咧就喺禮拜五晚做晒啲功課，禮拜五晚、禮拜六日做晒啲功課，咁禮拜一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出席生日會。This will be a very good birthday party, very good. The activity will be very nice. It will be very fantastic for you. For all of you, please join the birthday party. We'll make you happy, make you very happy, make you very happy. You will be very happy after joining the birthday party. 好啊，我而家首先請下副總統講秩序，唔該晒。恭請副總統請就座。OK。咁大家好，我係生日群組副總統嘅張祖峰。咁上次嘅生日會1月28號咧，係冇人係被趕出場嘅。咁呢樣嘢係一個好榮幸嘅事咯。咁規則同上次差唔多嘅。咁5月5號嘅時候，我就唔知會唔會係有人被罰啦。咁正如好似頭先羅志森咁講啦，到時嗰個節目會好豐富嘅，除咗話劇之外，到時唔知有幾多個遊戲呢？咁大家就期待下啦。咁到時嗰個流程，到時會詳細講。不過我而家可以講嘅係，到時會有小食會啦，同埋合照啦。咁仲有3個鐘嘅。咁到時有3個鐘，唔知仲有啲咩嘢節目呢？希望大家期待下啦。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我發現到呢樣嘢啦。嗱咁咧大家好啦，咁我就係生日城大眾，咁我就係生日城大眾嘅意見委員會非官守管理員啦，我係版主 Terry。嗱，我今日就想同大家講翻生日會同意見委員會嗰邊嘅情況。咁意見委員會咧，咁咩叫意見委員會？就俾啲意見，咁就而家有12位嘅成員啦。咁12位成員都係好嘅 ，OK 嘅。咁我都身為非官守管理員係俾到好多意見俾生日會同埋生日組同埋大眾聊天室。咁生日嗰邊嘅生日城大眾嗰個議會嗰度，我做咗議會領袖啦。咁議會領袖係做啲咩咧？咁我而家喺度透露一下先啦。咁咧，議會領袖係幫助呢一個嘅議長去做嘢。咁我有時生日城大眾議會議長唔得閒，咁我就幫手去到管理一個嘅生日城大眾嗰個議會啦。今日記者會結束，多謝大家。咁如果大家想問問題嘅，請喺 YouTube 問啦，唔該晒。